各位弟兄姊妹晚安。今晚我哋咧又有週三祈禱會，一齊咧去親近上帝，去等候神嘅時間。唔知你每日嘅生活過得點呢？會唔會都好多嘅忙碌嘅時候？會唔會都有好攰嘅時候呢？聖經裏邊話，凡係勞苦擔重擔嘅人，可以去親近耶穌，嚟到耶穌嘅面前，去就近萬福嘅源頭，親近我哋嘅神，喺神裏邊去得享安息。詩篇裏邊亦都安慰我哋，因為神所賜嘅福係使人富足，並不加上憂慮。今日我哋就一齊喺禱告裏邊去親近神，等候神所賜嘅呢一份安息嘅福氣。我哋咧唱一首嘅詩歌。萬福泉源，請起立。同心祈禱。全能真神，萬福嘅源頭，我哋生命嘅主，我哋一切嘅好處都不在你以外。今日我哋嚟到你面前，將自己嘅生命呈獻，求你再一次臨在我哋嘅生命裏邊，讓我哋去遇見你，讓我哋從我哋平日嘅勞碌，我哋自己緊抓住嘅生活節奏裏邊，或者嗰啲我哋不得已要去好繁忙嘅時刻，求你幫助我哋去轉目仰望你。今日我哋就嚟就近你，等候你，求你恩待我哋。禱告仰望奉靠耶穌基督嘅名祈禱，阿門。請坐。咁呢，我哋今晚呢有見證分享，咁係有以賽亞成長班嘅李慧琴姊妹為我哋分享見證。各位晚安。咁呢就我係偉琴啦嚇，咁好開心可以喺度同大家做一個少少嘅分享。咁祈壯部呢喺2026年呢就有一個主題嘅，就叫迎接上帝仍要給我的使命。咁我呢就喺呢一方面呢有一個少少嘅分享。咁其實呢我就已經退休咗幾年㗎啦。
咁就一路咧以嚟，我都有一啲嘅侍奉嘅喺成長班嗰度。咁喺2-3年前啦，2年幾前啦，咁因為咧個孫咧就出世，咁我就要幫手湊啦。咁我就係由幫手去到全職去湊佢。咁喺嗰個時候咧，我就準備要幫手咧，我就向神請假，我就話俾神聽，我都要停一停，因為咧我要幫手湊個孫咁，就向神請咗假。咁而家咧佢都2歲啦，2歲幾啦，2歲2個月。咁亦都有一個全職嘅照顧佢嘅姐姐。咁就喺呢個時候咧，教會就有一啲嘅改選。喺教會嘅成長班裏邊咧，就做一啲嘅改選。咁我亦都係改選委員會裏邊其中個委員，幫手揾人做侍奉咁。咁當然都要諗咗自己先啦，大家都要睇下你幫唔幫到手啊，等等啊咁。咁當時我個諗法咧就係，都做咗咁耐，其實好多嘢你好容易就好因循啊。即係主要我覺得就係好容易好因循，即係你有啲咩嘢咧，你就去咗呢個模式咁樣做；有啲咩咧，你又會去咗呢個模式咁樣做。會唔會有啲其他人做嘅時候有啲新嘅模式出現咧咁？咁我冇喺呢一方面積極嘅回應，係諗住睇下有冇啲新人，靜待一啲嘅新人出現。咁咧就一路去揾咧，都係仍然有好多空缺。去到最後差唔多要去finalize個 list 嘅時候咧，都有啲空缺喎。有啲咩嘅空缺咧？咁班長部咧就係欠正班長，音樂部咧就係欠成個音樂部，部長部員都冇。而聯誼部咧，淨係得一個委辦。咁我一路喺個委員會裏邊，我哋知道噶嘛。嗰一刻嘅感覺，有一個咩感覺咧？就覺得咁荒涼嘅咩咁？個唔好受嘅，即係咁荒涼嘅咩？點解咧咁？咁跟住咧，又再諗啦，話俾神聽，其實我退休咗幾年噶啦，咁侍奉有冇得退休嘅咧？係咪應該都俾一啲未退休嘅人試下咧？有啲未做過試下，我都做咗咁耐，我都退休咯。但係我而家知道啦，退休唔係我哋決定，係神話俾你聽，係佢嘅揀選嚟嘅。呢個就係我學曉啦。咁我咧就同2位嘅副班長咧都時不時有聚埋一齊聯絡傾偈嘅。喺我哋揾嘅時候咧，嗰2位副班長咧，我同佢傾，佢就話啦，有一個咧佢就話，其實咧我都另外有侍奉噶啦。其實喺2026年，佢有另外一個體見，佢係想去細路仔嗰方面嘅侍奉，所以佢要去讀書，佢要去學。咁屋企咧，媽媽又入咗老人院啦，咁所以佢好忙。真係好明嘅，係咪啊？有新嘅侍奉啦，有屋企要照顧啦，又做咗副班長啦，已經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我能力有限啊，你都知我噶啦，佢同我講，你都知我噶啦，你俾條數我 OK。結果我做正班長真係唔得咧咁，大家好愁嘅嗰刻。咁我就話唔好咁擔心啦，神嘅工作佢會去安排，會揾人嘅。會唔會我嗰陣時咁樣講？會唔會空降嘅班長落嚟呢？會唔會最後係合班呢？咁當我講到呢句嘅時候，大家都唔想。會唔會合班呢？咁哇，係咪有一少少嘅責心？因為冇個正班長合班係嘛？咁跟住呢，又第2次我哋又聚埋咯喎。偉琴，子永傳道約見我哋啊，好擔心。佢會講咩呢？我話會唔會叫你輪流做正班長呢？你輪流啦，每人即係1年開4次會啫，每人負責2次，咁其他嘢照做嘅啫嘛。即係我當時都係咁同佢講。咁佢哋話
真係唔得嘅，佢叫我做我都唔做到嘅咯喎，好擔心啊！究竟子永傳道約見我哋做咩嘢呢？咁於是乎我又安慰佢咯喎，我話你又唔好擔心啦，都未見，而且子永傳道約見得你哋，佢已經有一個方案㗎啦，聽下先啦咁。你見唔見到我個態度呢？一路都係推出去，唔好擔心啦。你得㗎啦，佢得㗎啦，咁啦咁啦咁。喺下個禮拜就改選㗎啦，就成個名單又要定擺上去改選。喺一個禮拜裏邊呢，就有一個朝頭早，有一個朝頭早呢，就有一個意念，我唔敢話係聲音，我覺得我不配，我唔敢話神會同我講嘢，我不配。但係我有一個意念呢，喺我腦海裏邊。嗰個意念呢，就係話俾我聽，喂，你要再幫手，你而家唔使咁主力去湊個孫，你有時間，你要再幫手。咁我就諗，係嘅，我之前呢都有兼職過音樂部，其實或者音樂部啦，聯誼都得嘅，同人哋傾下偈，聯誼啊咁，好快啊，即刻閃過一個唔係啊！你要幫手翻嚟做正班長。呢個意念一出嘅時候呢，出現一個咩現象呢？個心跳到快到不得了，好似打亂鼓咁啊！乒鈴啪啦啪啦，跳唔停。我話俾你哋聽，我其實係需要每日食2次藥，早晚食藥係調節我個心跳。我曾經因為心跳亂呢，係入過急症室，係打過針，係留院觀察過，所以呢一個心跳嘅感覺呢，我好知道，佢一跳唔會咁快停，好驚。但係嗰一刻就係咁樣跳，咁樣跳唔停。我知道呢個係聖靈嘅催逼，我祈禱，我話俾神聽，我知道啦，我在這裏。你覺得我仲可以幫到手？你仲想用我嘅？我去，我應承，我會做。奇怪嘅事情呢，就係當我有一個咁嘅禱告之後呢，個心跳就停咯喎，慢，唔係停晒，慢咗落嚟，正常翻咯喎，唔使食藥，今次唔使去急症室，唔使打針。我同我先生分享。我話我決定呢，今年再幫手做正班長，因為呢，到而家都未揾到人。佢話都好嘅，其實我估佢呢，都估可能遲早嘅事發生嘅。揾嚟揾去揾唔到，大家呢一路係咁樣傾。當我去回應，原來我仲要迎接上帝俾我嘅使命嘅時候，心裏邊係咁平安。當我去迎接咗之後，我冇驚過，我亦都冇擔心過，我亦都好平安。咁我哋再一次同我2個副班長聚嘅時候呢，佢話：哇！你一啲都唔出聲，一改宣先知道原來你可以做翻，咁咪好咯，即係安樂晒。佢哋嘅感覺係咁，所以我感覺好感恩，因為神仲揀選我。原來我哋可以為佢侍奉係神嘅揀選，原來我哋仲可以被佢叫我幫佢做嘢係個福氣。即係所以當然踏上2026年嘅開始嘅時候，唔單止係我有咁嘅感覺喎，因為音樂部呢，有人舉手話做咯喎，又聯誼部呢，又有部長又有部員咯喎，所以感恩、感謝、感激神嘅一切揀選。我哋幾個大家而家要諗嘅就係神揀選我哋啦，我哋亦都迎接咗呢個使命啦。我哋跟住落嚟係點樣去活出呢個使命呢？所以我哋喺我哋嘅就職禮嘅開始嘅時候呢，我哋係用禱告嘅開始，將我哋嘅軟弱擺喺神嘅面前，求神去鞏固、去支持、去醫治。令到我哋嘅侍奉喺今年嘅裏邊，真係能夠活出佢嘅使命。
亦都希望神你冇揀錯，咁我將榮耀交歸俾神。多謝慧琴姊妹嘅分享。的確咧，我哋人咧成日都為自己設好多嘅限制嘅。有時候可能咧係你好想要一啲嘢，有時候可能係你好唔想要一啲嘢，你都去為神咧去設好多限制。今日咧，我哋翻嚟喺聖經裏邊一齊咧去等候神，會唔會喺我哋嘅生活喺我哋嘅忙碌裏邊，我哋都有啲咁樣嘅盲點係我哋睇唔到嘅呢？今日有鄺潔瑩傳道咧，去為我哋分享在忙碌中尋見神經文咧，喺路加福音10章，一陣間咧請佢同我哋分享。各位弟兄姊妹晚安，大家好。今日嘅題目呢係喺忙碌中尋見神。先問下大家呢，你哋覺得你哋忙唔忙啊？哇，好多人點頭啊，都係好忙。或許呢忙呢個字呢，喺現今裏邊嘅人呢都會好常見，或者呢自己都覺得佢常常都好忙。無論呢喺工作、侍奉、生活、照顧家庭、讀書或者進修，我哋呢都可能忙過不停。每樣都重要，甚至咧難以取捨。有時候好想咧慢活，但好多時咧好快又忙碌過嚟。喺教會裏邊嘅弟兄姊妹咧，退休之後都會好忙碌。我聽過咧，佢哋要參加活動，佢哋要服侍，佢哋又要覆診，所以咧佢哋都係好忙。究竟喺忙碌裏邊，我哋點樣仍然可以尋找到神呢？當我哋提及忙碌，我諗我哋都會諗起一段經文，就係馬大馬利亞嘅故事。今日咧，我哋都再一次去睇呢一段嘅經文，可能咧你會好熟悉，不過我哋今日都再次一同去睇下咧上帝有乜嘢嘅説話同我哋去講。經文咧記載喺路加福音10章38至42節，我哋先一同讀出經文38至40節，預備起。他們走路的時候，耶穌進了一個村莊，有一個女人名叫馬大，接他到自己家裏。他有一個妹子名叫瑪利亞，在耶穌腳前坐着聽他的道。馬大伺候的事多，心裏忙亂，就進前來說：主啊，我的妹子留下我一個人伺候，你不在意嗎？請吩咐他來幫助我。喺呢段經文嘅前段係咧，耶穌啱啱回覆咗律法師。律法師問有乜嘢可以承受永生呢一件事，而耶穌回答呢，就係用咗撒瑪利亞人嘅故事去到回應，就係幫咗一個被強盜剝奪衣服同埋咧打傷嘅人。然後呢，就到咗今日呢一個有關馬大馬利亞嘅經文。或者呢，我哋都會先去問：咦，點解馬大會有咁多事情要去做呢？喺38節嗰度提到耶穌走進一個村莊，然後馬大接耶穌到家。跟住馬大正準備忙碌咗好多事情嘅時候，瑪利亞就喺耶穌腳前聽主嘅道。其實呢，馬大同埋瑪利亞佢同樣都係接待緊耶穌。原來呢一件事正正係要回應緊前段嘅經文5至16節。如果有聖經，你都可以翻開。喺10章5至16節裏邊，其實就係正正講緊一個關於接待嘅事情。佢話：如果當得平安嘅人住喺嗰個家，吃喝佢哋所供給；如果唔接待，又會點樣？經文係咁樣記載。所以原來我哋睇到馬大同埋瑪利亞，其實佢係正面咁回應緊耶穌，佢哋要將耶穌接待去佢哋屋企。喺某程度上，我哋可以話馬大同埋瑪利亞佢同樣都係侍候耶穌。其實呢件事原本係冇錯，不過呢，去到40節，我哋去睇到一個好重要嘅字眼，就係心裏忙亂。呢個字原來喺原本嘅經文裏邊係被分心嘅意思，即係話其實馬大嘅時候嘅事過多，佢心裏邊已經被分心。原來忙唔一定係錯，反而喺忙嘅過程，我哋被太多嘅事去佔據咗我哋嘅內心。我哋每為咗好多嘅事情，我哋冇辦法專心喺重要嘅事情上邊。有時候呢，我哋連上帝都忘記。有釋經書咧去解釋，佢話呢度呢係因為太多嘅事情，以致呢忽略咗神。
今日咧，或許我哋都有喺好多唔同事上面去忙碌，重要嘅係我哋有冇因此失去咗重心呢？喺忙碌中尋見神，我哋咧先去諗，我哋有冇因為太多嘅事，以致我哋被分心，我哋忽略咗神呢？喺今日生活嘅裏邊，看似有好多事物咧堆積住，當中嘅細節，如果我哋仍然都係清晰，我哋仍然都知道發生咩事，其實呢個都仍然可以，因為忙而不亂都仍然係可以，亦都好重要。經文提及馬大咧心裏忙亂，然後佢又點樣呢？我哋咧繼續去睇經文。經文裏邊咧，佢就話馬大伺候嘅事多，心裏忙亂。跟住佢就去到主嘅面前，佢話：主啊，我嘅妹子留下我一個人伺候，你不在意嗎？請吩咐他來幫助我。喺忙碌嘅過程裏邊呢，除咗我哋冇時間停落嚟，有時呢，其實可能內心都浮現緊一啲想法或者感受。當忙過不停嘅時候，可能呢，你會開始去睇身邊嘅事、身邊嘅人，或者你會開始比較，甚或你開始去埋怨。喺呢段經文裏邊就提到馬大咧，佢似乎語帶不滿或者質疑咁樣去問耶穌，佢話：耶穌，你唔在意咩？更加咧喺呢個時候，佢叫耶穌出手，透過耶穌咧，佢想吩咐瑪利亞去做一啲事情，去幫助自己。喺呢度咧，唔知你睇到嘅時候有冇覺得，咦，原來馬大都幾大膽喎，佢好似叫耶穌去做事，佢叫耶穌去吩咐瑪利亞。其實呢度我哋睇到馬大佢內心開始出現不滿，佢期望用其他人嘅身份嚟去幫助自己。馬大確係因為自己嘅時候多了，我哋睇到佢真係被分心。有時候喺忙碌裏邊，我哋呢睇唔見神或者忽略咗神，有時候更加係因為被其他嘅事情蓋過咗神。內心嘅不滿、內心嘅苦毒，有時候其實佔據咗我哋對準神嘅心。事情嚟到呢度，耶穌嘅回答又係點樣呢？我哋咧一同讀出經文，路加福音10章41至42節，預備起。耶穌回答說：耶穌咧喺呢度接着就好快去重複咧叫佢嘅名字，可能咧係語氣上好急切去提醒佢，或者咧趕快去回答。耶穌咧同馬大去講，佢話：你為許多嘅事思慮煩擾。喺新譯本嘅內容裏邊呢，呢度係講到你為許多嘅事操心忙碌。喺和合本嘅修訂版係講你為許多嘅事操心煩惱。喺裏邊我哋可以睇到，同之前心裏忙亂嗰度多咗憂慮、操心同埋煩惱。耶穌睇得出馬大佢唔單止忙亂，佢更加多咗憂慮同埋操心，似乎呢一啲都佔據咗佢嘅內心。喺呢度我哋可以話，耶穌其實佢冇責備到馬大，反而佢提醒一件更加重要嘅事，就係瑪利亞選擇咗上好嘅福分，係不能奪去。而呢個福分就係剛才39節提到，佢走到去耶穌跟前聆聽主道。我哋可以睇到，其實馬大係未能辨識一件事，就係事後嘅事多咗，佢被分心，佢忘記咗重要嘅事，係嚟到耶穌面前親近耶穌，聆聽主道。喺忙碌嘅裏邊，其實你能唔能夠辨識重要嘅事，呢一個都係好緊要。假如我哋只係忙碌，最後忙亂被分心，我哋都唔能夠辨識邊啲先係重要嘅事，即係話原本出於好意、出於好嘅出發點，最後呢都會失去咗意義。唔知你仲記唔記得剛才開始嘅時候，我提到馬大馬利亞呢段經文，其實啱啱好係好撒瑪利亞人故事嘅經文嘅後邊。原來呢兩個故事都好特別，係喺路加福音呢所獨有，其他福音書呢係冇。呢度咧可以表明路加福音嘅作者佢刻意嘅安排。起初咧，律法師去問耶穌做啲乜嘢可以承受永生，耶穌咧就回答佢話：你要盡心盡性盡意愛主你嘅神，又要愛鄰舍如同自己。愛鄰舍如同自己，耶穌咧用撒瑪利亞人嘅故事已經回答咗。
然後有釋經嘅學者佢提到，佢話如果只有好撒瑪利亞人嘅故事，或許其他人會誤會，以為只要靠行為、靠自己嘅力量就已經可以做到。但係經文接住就係講馬大馬利嘅故事，正好講明咗辨識嘅重要，而且親近神、渴慕神、聆聽主道係上好嘅福分，係唔能夠缺少，亦都冇人能夠奪去。係咧，預備呢個題目嘅時候，我都嘗試咧喺網上邊咧揾啲關於忙咧呢個字嘅書籍同埋文章。我見到咧有本書咧叫做《瘋狂忙碌拯救法》，跟住咧又有一個係讓自己平然心動嘅時間管理法。原來網上邊咧都有好多咧關於忙碌嘅文章或者書本，其中一本咧好吸引我嘅，佢就係呢個題目係佢話要忙就忙得有意義。喺時間永遠唔夠、事情永遠做唔完嘅年代，選擇忙啲乜嘢，比忙完所有事更重要。的確，我哋有好多嘢要忙，但係我哋係咪忙得有意義呢？我哋點解要咁忙？有時候好忙碌，可能咧係因為填補或者逃避某一啲嘅事情。呢啲可以係一段關係，可以係心裏嘅空洞，亦都可以係一啲心理嘅關口等等。呢啲時候，我哋都要互相提醒，喺忙碌嘅時候，提醒自己唔好被其他嘅事而分心咗神嘅事，而且更加重要，我哋要懂得辨識喺神眼中看為重要同埋有意義嘅事情。究竟今日我哋為咗乜嘢而忙呢？而我哋忙緊嘅係咪有意義呢？如果要去問今日有冇一啲事情其實需要放下或者放手，讓你再次去重整呢？啱啱講到有兩件事，就係一個喺忙碌中尋見神，我哋先係唔好俾太多嘅事情令我哋被分心；第二個係要辨識重要嘅意義，唔好俾事情蓋過咗神。最後咧，其實仲有一點，就係咧捉緊與神相遇嘅機會。喺今日嘅生活裏邊，的確咧有好多事情，樣樣都重要，樣樣都放唔開。生活、工作、家庭、教會，樣樣都重要。好似頭先講嗰個書目嘅題目一樣，喺一個時間永遠唔夠、事情做唔完嘅年代，我哋又可以點樣呢？我哋咧而家嘗試將個焦點擺翻喺瑪利亞身上。我哋咧見到瑪利亞其實佢有時候都係緊緊咁去到耶穌嘅腳前，親近佢，聆聽主嘅話。喺聖經裏邊，原來伯大尼嘅瑪利亞有3處嘅地方都記載緊佢喺唔同嘅時刻，都立即走到去主嘅跟前，捉緊與神相遇嘅機會。我哋一同睇下，第一段係路加福音10章39節，就係啱啱馬大同瑪利亞呢個故事。第二個就係記載喺約翰福音11章32節，俯伏喺耶穌腳前哭了。呢度係講到佢為佢嘅兄弟拉撒路已經喺墳墓裏邊已經4日，當佢見到耶穌，佢即刻俯伏喺主嘅腳前，佢話：主啊，若你早在這裏，我兄弟必不死。第三段就係佢以極珍貴嘅香膏抹耶穌嘅腳。呢個呢，就係喺一次逾越節嘅前6日，有人呢喺嗰度同耶穌預備筵席。瑪利亞呢就攞住一根極珍貴嘅真拿達香膏去抹耶穌嘅腳，又用自己嘅頭髮去擦，屋裏邊滿咗膏嘅香氣。喺今日我哋忙碌嘅裏邊，唔知我哋又有冇捉緊神同神呢與神相遇嘅時刻？又或者你有冇找緊機會去親近神？喺忙碌嘅時候呢，有時候喺細微之處，或者喺緊急嘅時候，或者你會發現神嘅足跡喺我哋生活之中，然後我哋心裏邊感謝神，最終將榮耀歸俾神。我記得咧，我自己咧都係算一個比較忙碌嘅人。咁咧以前就係即係讀書，再加喺教會服侍，然後畢咗業之後就係工作加服侍。後來咧自己又想讀書啦，跟住就係工作、讀書再加服侍。跟住入咗神學院之後，做咗傳道人咧，就真係覺得好忙碌。忙碌完之後，但係咧我又想讀書喎，所以咧讀咗書之後咧，做咗傳道人之後再讀書咧，所以就更加忙碌。近來咧又有啲轉變嘅時候，我覺得咧我嘅人生咧接近另一個嘅高峰，就係咧我忙碌嘅高峰。我可以用巔峰嚟形容，就係真係好多嘢做，因為牧會加讀書，再加好多轉變，又或者好多弟兄姊妹有唔同事情發生，其實有時真係忙到唞唔過氣。不過雖然忙碌，
過程中咧，佢係見到神有好多巧妙嘅安排，有時諗起咧都會會心微笑。記得咧有好幾次急住咧要揾人幫手，可能咧要係揾人設計一啲咧公仔嘅圖案，我哋咧想俾小朋友，但係咧又唔好意思開口，又時間唔係好多，跟住咧我就冇同人講，自己咧就即係祈禱同神講，憂心咗一個星期，唔知道點算。不過突然間有一日，有人嚟拍門，各，跟住咧佢就打開門，佢叫話基盈傳道話，我話做咩事啊？佢話：我近來咧有啲空閒啊，你使唔使揾人設計啊？設計一啲事，我可以幫你畫。跟住我咧一聽到嘅時候咧，我就覺得哇，點解你會知嘅？我即刻喺佢面前話：邊個話俾你聽㗎？點解你會知㗎？跟住咧，其實佢話冇人話俾我聽，不過我諗起你嗰一刻咧，我其實覺得有啲似拍戲啊，好似咧突然間咧就會出現咗一個人喺我面前，但係咧我心裏邊好清楚知道係神知道我嘅境況，神咧佢出手幫助我。仲有一次咧好深刻，就係咧因為天雨嘅關係，活動咧突然要改期，我哋咧喺1個星期之內咧要改用地方，要揾到一個夠大嘅地方咧，足夠容納某一個人數。但係咧當時都唔容易揾嘅，我哋咧幾位籌委咧都好苦惱。跟住後來咧揾到一個地方，但係又多一個問題就係佢嘅音響我哋唔可以隨便用，一定要識一個喺嗰度嘅機構嘅同工咧，先可以咧用呢個地方。跟住喺我哋好無奈之際，當時咧我哋都係一排一排弟兄姊妹咁坐下咧，突然間坐喺我哋前面嗰排有個年輕嘅弟兄咧，佢就話：你哋揾邊個啊？咁講。跟住咧我哋就話：我哋要揾邊個機構嘅同工啊，因為我哋借場地咧要用佢哋嘅音響。跟住咧，佢就突然間好大聲咁講，佢就話：我咪就喺嗰度做過咯，我就係嗰個同工啊，我幫你哋打電話問下啦。跟住我哋就覺得竟然會係咁，我哋幾位嘅同工咧都大家喺度尖叫，然後就話：竟然你喺嗰度做，我哋咧簡直係唔相信，更加咧覺得咧呢個係天跌落嚟嘅天使。我哋咧就話：呢一個唔係神蹟，仲係啲乜嘢？我哋幾個籌委當時咧，其實都好感動。雖然係笑住咁樣講，但係我哋對方睇到，其實我哋大家都眼有淚光，因為知道好忙碌，我哋唔知點算。但係原來神知道，神喺我哋中間，神憐憫，神垂聽，神出手。唔知道咧，你有冇都試過喺忙碌裏邊，又或者分身不暇嘅時候，又或者喺好急嘅事裏邊，你見到好多好巧合嘅事情出現，又或者你忙到唞唔過氣嘅時候，有一個人出現，或者一句説話、一句經文、一首歌，甚至係一個招牌嘅文字，令你想起神，原來佢回答緊你，佢安慰緊你。喺嗰一刻咧，你清楚知道神佢陪住你，亦都知道你嘅境況，知道你嘅需要，知道你嘅心情。透過呢一切，我哋就知道神一直喺我哋身邊活着，佢從來都冇離開。原來佢一直與我哋同在，與我哋同工。呢啲機會咧，其實我哋都要捉得緊，特別喺忙碌嘅時候。當我哋捉得緊，就可以免得我哋以為我哋可以靠住自己嘅力量去完成一切。有願呢，我哋都刻意去走出時間，揾出時間去親近神，與神相遇，好讓我哋咧靠着神重新得力。讓我哋咧都學似瑪利亞捉緊與神相遇嘅機會，又或者即使好似馬大般咁忙碌，我哋都學會喺忙碌中仍然去尋見神，然後繼續為神嘅國努力奮鬥。喺雅各書1章17節有一段經文，不如我哋都一齊讀出啦。預備起。各樣美善的恩賜和各樣全備的賞賜，都是從上頭來的，從眾光之父那裏降下來的，在他並沒有改變，也沒有轉動的影兒。今日好想同大家講，無論你喺乜嘢境況裏邊，神呢，佢從來都冇變過。無論我哋係點樣，神呢仍然都看顧住我哋。願我哋呢都謹記各樣嘅恩賜同埋賞賜，都係從上頭而嚟。喺今日嘅主題裏邊，我哋呢喺忙碌中透過馬大同瑪利亞嘅故事，讓我哋去學習喺忙碌裏邊不被分心，專注於主。第二嘅係喺好眾多嘅事情裏邊，我哋仍然能夠辨識當中重要嘅意義，唔讓其他事情蓋過神。然後呢，我哋喺忙碌嘅細節裏邊，捉緊與神相遇嘅時刻，找緊親近神嘅機會，同時喺細微之中發現神，以致我哋知道神嘅愛同埋帶領一直都喺我哋當中。
祈求神加能賜力俾我哋各人，讓我哋咧喺忙碌裏邊仍然能夠經歷並且看得見神嘅美善同埋榮美。不如我哋再讀多一次呢一段經文，我哋咧成為我哋嘅力量同埋支持。雅各書1章17節，預備起。各樣美善的恩賜和各樣全備的賞賜，都是從上頭來的，從眾光之父那裏降下來的，在他並沒有改變，也沒有轉動的影兒。我哋一同禱告。慈悲仁愛嘅神，感謝你賜下生命氣息，讓我哋仍然有力為你作工。求你幫助我哋每一個，賜我哋力量同智慧，懂得找緊上好嘅福分。即使喺忙碌嘅生活裏邊，仍然不忘與你親近嘅時刻，並且相信神一直與我哋同在。求你賜予我哋健康嘅身體，同時有休息嘅時間，讓我哋繼續有力去服侍你。又願你堅固我哋對你嘅信靠，相信你一直嘅保守同拖帶，好讓我哋喺忙碌中靠着你過得勝嘅生活。感謝你垂聽我哋嘅祈禱，禱告奉耶穌基督聖名祈求，阿門。多謝記認傳道去提醒我哋，好多時喺忙碌裏邊，我哋會被分心，會錯重點。有時我哋覺得好似喺我哋自己好忙嘅生活裏邊，或者我哋喺我哋嘅節奏裏邊，要再去抽時間去親近神呢，好似好難咁。但係原來當我哋發覺，原來唔係我哋抽時間，而係神一直都等緊我哋，神一直都捉緊我哋。係佢捉住我哋，係佢降下恩典嘅時候，唔知我哋又睇我哋嘅生活會唔會有啲嘅唔同呢？一陣間呢，我哋會喺我哋用我哋嘅祈禱紙呢去一齊禱告。唔知你有冇發現呢？喺為世界禱告嗰一項呢，寫住今日原來呢係一個國際擁抱日啊！教會呢好好提醒我哋呢，去擁抱我哋身邊同人哋知道佢淨係為緊生活重擔去勞苦嘅人。我哋咧都去用啲時間咧喺禱告裏邊去擁抱神，讓神咧都去擁抱我哋。都紀念到啦，我哋各班嘅新職員啦。頭先姊妹嘅見證，又或者記認傳道嘅分享，都一再提醒我哋，就算係侍奉神都好啦。其實呢一個都唔能夠成為我哋錯重點嘅藉口，所以咧都紀念到一班嘅新職員喺佢哋嘅勞苦服侍裏邊，真係個焦點能夠對準上帝嘅自己。咁咧，我哋一齊有一個安靜嘅時間，然後我哋有祈禱啊。同心禱告，愛我哋嘅天父，剛才喺我哋嘅禱告裏邊，可能我哋會想起自己，就係嗰一個正喺度被生活去壓迫、被磨蝕嘅嗰個人。可能我哋自己都有好多嘅重擔，唔知點樣去放下。可能我哋都想起身邊裏邊正有好多嘅弟兄姊妹，或者我哋認識嘅人，佢都為到好多嘅事嚟到去思慮煩憂、操心勞碌。可能未必係佢哋想去咁做，而係有一個現實令到佢哋不得不咁樣嚟到去應付佢哋嘅生活。但係主啊，你真係俾我哋去睇見，
你係我哋嘅主，我哋一切嘅好處都不在你以外。你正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去尋找我哋，你一直都喺度等下我哋。你係樂意施恩嘅神，你係樂意垂聽憐憫嘅神。所以都求你垂聽我哋剛才嘅禱告，將我哋嘅身心再一次放返喺一個正確嘅焦點裏邊，讓我哋從今再一次嘅去仰望你。都紀念到呢，我哋教會有好多勞苦服侍嘅肢體，可能喺教會嘅生活裏邊，大家呢都當呢啲嘅服侍真係一個寶貴嘅去服侍你嘅機會，可能都當好似做家務一樣，大家呢去彼此分擔。但係呢都會有辛苦嘅時候，都會有攰嘅時候。求你以你嘅恩典去承托我哋，讓我哋去彼此提醒、彼此扶持。我哋唔係自己一個孤軍作戰，但係呢，我哋真係一齊靠住上帝你嚟到去即係去咁樣嚟到去服侍你，以致我哋嘅焦點唔會即係走偏，以致我哋真係能夠藉住禱告嚟到去得着安息。求你幫助我哋，願你嘅手加能賜力。我哋禱告仰望奉靠耶穌基督嘅名去祈禱，阿門。咁我哋一陣間呢都有分組分單去祈禱嘅時間啦。咁記得我哋喺禱告裏邊一齊俾上帝去擁抱一下。今晚祈禱會到呢度。